喺英國，每逢大時大節，大家都好常見到郵筒上面會多咗頂冷帽，佢哋稱為 Postbox Topper。其實呢啲郵筒冷帽並唔係由官方 Royal Mail 皇家郵政擺上去嘅，而係英國針織同鈎織愛好者嘅作品。根據 Royal Mail 嘅講法，最早喺2012年開始，有郵差發現呢股風潮。呢個係最完整嘅啦，Fanny 同 Ada 移民英國唔夠2年，因為參加社區活動而認識。兩位手作愛好者一拍即合，連同另一位朋友成立大南社織，開始不定期整 Postbox Topper。呢度個 corner 就比較亂嘅，咁其實就一箱二箱，即係都唔係全部係冷嘅，都係有啲冷啦。咁有啲係真係自己買嘅，咁有一啲咧真係翻工嗰個 charity shop 啦，嗰個shop manager 知道我係勾嘢嘅啦，佢有陣時會留低一啲呢啲冷頭冷尾。咁我哋嚟咗英國，我就1年零1個月啦。嚟到冇幾耐咧，就係聖誕節啦，即係好似依家呢個時間。通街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聖誕裝飾物，除咗擺喺 postbox 上面咧，其實就算有啲路牌咧，都有啲小雪人啊、聖誕老人嗰啲裝飾嘅。咁啱啱嚟到嘅時候就會覺得哇，即係好靚啊咁樣樣，即係自己有冇機會做，即係都有可以參與咧咁樣樣。有一份報紙其實係訪問過 Royal Mail 咧，係關於喺疫情嘅時候啦，有好多人咧係真係做 Postbox Topper 呢樣嘢嘅。咁 Royal Mail 嘅反應咧就係話咧，佢哋完全唔會反對嘅。咁而即係最大前提就係咧，你唔會阻礙到佢入信口嗰個位，同埋你唔可以破壞佢嘅油漆。咁喺呢兩個大前提之下咧，其實咧 Royal Mail 就話佢歡迎人哋做呢樣嘢嘅。咁因為我睇到呢個報道啦，咁我就覺得，咦，其實我即係就可以做啦咁樣樣。咁就過咗聖誕之後啦，咁其實我就突然間諗，不如做新年啦咁樣樣。頭2個即係揀個地方咧，係一間小學嘅門口嘅。第一日朝頭早擺完之後啦，9點鐘擺上去嘅。咁又係即係凍冰冰都冇所謂啦，出去睇下，即係等我哋放學咧行出去睇下啦。咁即係有小朋友即係唔夠高喺度跳啊咁樣樣，又叫阿媽抱嚟睇下咁樣樣。咁啊即係嗰一刻就會覺得，咦，即係有人想睇喎咁樣樣啦。咁而係或者有一啲人自己影咗張相就 post 喺我哋自己 local 有個 Facebook page 嘅，係自己有 topper，你見到都會覺得咦，有人讚賞先至會 post 去 Facebook 咁樣，咁你都覺得原來 local 人都認同呢一樣嘢。呢個係一個好自發性嘅一種好似 public art 嘅一樣嘢咁樣樣咯。咁我哋即係我做完一次之後就覺得其實都幾好玩啦咁樣樣。咁其實就將個經驗咁，我哋 form 咗一個3個人小組係啊，個可以好似一個舞台咁，將你自己嘅作品展示出嚟咯。佢哋做嘅題材本來只係傾向慶祝節日，但係發生咗一件事，令佢哋重新思考取材嘅方向。應該係復活節嗰個 topper 啦，就俾人哋拎走咗啦咁樣樣。咁就同佢哋分享話，真係俾人哋即係做咗咁辛苦拎走咗啦咁樣樣。咁其實有本地人咧都覺得，你唔好再整啦。其實呢啲係好常見嘅事嚟嘅喺度咁樣，俾人毀壞啊，或者係即係唔拎走咗咁樣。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因為嗰一次事件咧，其實都有好多本地人啦，即係都叫做好關心呢件事啊，點解會唔見咗啊？點即係要討論呢啲社會行為啊？即係去到一個好大嘅討論咁樣樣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咦，咁其實呢啲事都唔係冇人關心㗎喎。咁只不過如果我再繼續做嘅時候咧，我做一啲主題，佢哋唔會拎翻屋企嘅咪得咯咁樣樣。咁我覺得就先開始，不如做啲 focus 喺香港嘅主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應該係第一次做嘅香港主題嘅 topper。咁呢個就係點心啦。咁就我哋最 popular 嘅香港飲茶點心啦，蝦餃啊、燒賣啊、叉燒包咁樣啦。咁我哋咧其實做topper咧就因為係擺喺嗰個實物啦，所以我哋咧就要
要等人明白咧，我哋就會做幾個咧，係將佢咧係整大咗啲嘅，比實物大好多啦。會做一張好簡介啦，介紹翻呢一個 topper 嘅嘢，咁順便係介紹翻我哋香港一啲特色嘅嘢咯。自己做嗰陣時，我覺得最開心就係呢一個啦，因為第一樣嘢呢個兔仔好 signature 啊，咁我又可以做嚟送俾朋友啦。即係中秋節啦，咁 instead of 我送月餅，咁我送個兔仔俾你哋，咁啲小朋友都好開心嘅。中秋節呢個節日啦，即係大家都知，其實中秋節就都係講緊一個團圓啦。咁希望香港人喺異鄉裏邊咧，都可以見到一啲曾經喺佢哋即係地方咧，都見翻一啲咁嘅嘢咯。其實我哋揀油桶咧都有啲技巧嘅，其實呢一個就唔理想咯，叫做呢個油桶係唔理想咯，因為太高咯。講真嗱，我哋即係個油桶都想人打卡㗎嘛，咁你咁高咁都睇唔到，咁有啲油桶係咁高嘅啫，就啱啱好咧。即係我哋呢個即係可能細路仔啊，我哋呢啲咁嘅 eye level 都易睇啲咯。其實呢個係我哋即係揾到冇得揾啦，咁就揾咗呢一個咯喺 Bistro。咁咪教帽即係要黑色啦，係咪？咁其實我哋即係開頭玩 topper 咧，係從來冇諗過要教歐積嘅。越嚟越多人問嘅時候啦，開始有朋友提醒就話：咁點解你哋唔諗下係咪即係會開班咧？咁樣嚟學嘅人當然佢哋希望係可以學到一啲好基本，即係識得勾啦。咁另外我都有陣時會同大家分享話，其實每次嚟上堂咁，除咗學嘢之後咧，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傾下偈啊，或者當係識一啲新嘅朋友啊咁樣樣。我師傅都話揸車嗰陣係話佢會 distract 你噶嘛，嗰個考官，佢哋唔好應佢啊，佢話佢 distract 你嘅。唔應係咩？唔應佢咁點啊？I don't want to talk to you。唔係啊，哦咁嗰啲咯，即係唔好成個句即係應佢，咁你就會 distract 咗你。係佢哋嘅職責就係要 distract 你嘅。哦。咁如果你應咗佢都揸到，咪真係好叻咯。係啊，但係我係嚟到先學㗎，其實我都係新識佢哋嘅啫。嚟到歐積班先至識佢哋。如果覺得嚟到呢度學咗之後咧，咁即係同啲大家有興趣嘅人，咁我係新手，咁跟住佢哋一路去學嘅時候咧，咁我會覺得學到好多嘢啦，同埋可以真係嘗試去融入呢度嘅文化啦。好倉促開班嘅時候咧，其實有問過一啲想我哋開班嘅一啲朋友仔就咁其實點解你想你嚟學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竟然有一啲答案就係咧，其實即係比我哋嚟得耐嘅有啲就我已經2-3年啦，即係我覺得我要有生活咯，即係我已經可能佢哋已經嚟咗2-3年，即係工已經揾到啦，穩定啦。咁其實咁你已經有即係有住嘅地方有工啦，咁其實你慢慢就會追求其實我喺公餘係咪我自己要做啲嘢咧，或者我會揾一啲發掘一啲興趣咧，咁其實從而我會覺得佢咁講話，我覺得我要建立生活呢樣嘢咧，反而係都幾觸動我咯。有陣時，有啲嘢諗唔通，唔好諗啦，勾下嘢，咁嘅你就可能即係可以撥開啲嘢，唔係唔諗，喺個 moment 諗唔通就唔好諗住咁樣咯。我自己都覺得係嘅。手作就係用你自己雙手創作一樣嘢出嚟啦，咁而嗰樣嘢咧係每個人都會唔同嘅，即係手作吸引就係，譬如我做咗一樣嘢，你哋照住做啦，咁而係。就係最終咧，就係每個人都唔同，好似雪人班咁樣。我做咗個雪人出嚟咧，但係最終咧有8個同學8個雪人嘅表情都唔同。即係呢個就係手作好玩嘅地方，就係你嗰個滿足感。有一日咧，我就經過咁，唔知擺咗幾日㗎，咁我搭車翻屋企嗰時見到點解冇咗嘅咁。Facebook 嘅專頁啦，咁就嗰個點心師傅咧就好緊張咁咧就話：喂，邊個整呢個嗰個 topper 做咩咁快拎走啊？我未打卡啊！我就話唔好意思，我冇拎走，唔係我喎，即係冇咗噶，即係我諗冇咗啦。咁因為我哋呢一個 topper 咧就擺喺 Cafe Nero 嘅前面
嘅啱啱。咁 Cafe Nero 嗰個職員啦，嗰個咖啡師就即刻跳出嚟就唔係啊，喺我度喎，因為咧我就見有人想拎走咧，我驚佢俾人拎走咧，我拎咗入去鋪頭先啊咁樣樣咯。佢話你如果你想攞翻咧，咁就你嚟 Cafe Nero 度揾我俾翻你哋啦咁樣。咁有人好似幫我哋保護緊個 topper， 即係見到有啲咩形勢可疑，咁原來有人會幫我哋收起咗咁樣咯。咁亦都有人覺得，咦我經過我未影相，你拎走咗，我又想影咁樣樣，咁都覺得其實即係除咗香港人。即係覺得啊，呢個係香港文化，會即係都中意之外，咁原來 local 人都覺得都中意咁樣樣咯。你都試下嗰花係點樣擺好喎？唔係，我諗傾咗嗰個咩先啦，而家未知啊，而家睇下嗰個。嗱咁樣嘅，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做 topper 咧，永遠都係咧今日的我推翻昨日的我嘅，因為咧喺做嗰個過程咧，其實因為有可能因為唔知點樣去組合啦，或者擺上個 topper 度穩唔穩陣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變我哋嗰個 design 嘅要。今日咧呢班咧係編織班嘅學生嚟嘅，即係今次佢哋幫手啦，做義工啦，咁就我哋做嚟緊蛇年嘅油桶嗰個 topper。係啦，咁就其實每人已經分派咗做唔同嘅嘢啦。咁有啲同學咧可能淨係做葉啦，有啲淨係做花啦，咁呢啲淨係勾桔仔啦咁樣樣。咁構思方面咧，蛇一定係會有嘅元素啦。咁但係我哋覺得蛇就唔係一啲好可愛嘅動物嚟嘅。咁我哋就決定用水仙花嚟做一個主角咁樣。花係做主角咧，唔止40朵啊，40朵啊，而家19轉咗啦，我哋之前就我哋3位咧都有一齊9時9都要 meet up 嘅，但係就大部分時間都係自己做嘅。咁今次就真係多人啦，個感覺係熱鬧啲咯。另外一樣嘢我自己個人會 enjoy 就係一班人咧去做同樣大家中意做嘅嘢。可能坐埋一齊好多話題啦，咁我哋有個 WhatsApp group 有陣時有傾偈啦咁樣樣，咁已經可能係變咗朋友咁樣樣咯。又向呢邊啊，應該好似。咁即係依個擺上邊得唔得啊？咩意思？幾信？啊，sorry。Yeah, that's fantastic. Thank you. 咁其實過去即係2024啦，咁我哋好無意之中參與咗自己即係開始做 topper 啦。咁而家好無意之中咧，又開咗班啦，都覺得自己好似除咗真係話係開班，咁其實好似做咗一啲少少一個社區仔咁樣咯。我咧就負責主要做花啦。啲花冧啦，咁啦，同埋啲揮春咯，即係都學咗好多嘢咯。咁同埋有份去參與做一個咁靚嘅 topper， 我覺得好開心。咁亦都希望係可以多啲同學參與啲啦。咁我哋個資源多啲咧，就可以做多唔係2個咯，可能做3個啊、4個啊咁樣嚇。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希望喺2025年喺 topper 嗰度可以做到嘅嘢咯。祝願大家都係最緊要身體健康啦、平和安樂啦，身處每一個角落嘅香港人都平安快樂。